係，Hello，大家好。我係杜生啦。咁今日就準備講一個題目係關於截肢者用嘅 Nina 啦嘅直膠套啦。咁我首先就 share 咗個 screen 俾大家先。咪先 share。我想問睇唔睇到個 PowerPoint 就係而家？睇到睇先啊，睇到睇下先啊，出緊嚟係嘛？睇唔睇到啊而家睇到。？OK，好，咁我就開始今日嘅 presentation 啦。咁就多謝香港截肢者協會啦，俾呢個機會我啦，就講今日個題目就係解釋下點樣揀呢個義肢套啦。咁其實義肢套或者我哋叫 Liner 嘅功能啦，主要咧就係佢同殘肢同埋個義肢咧形成一個懸掛或者懸吊嘅作用啦。即係簡單嚟講，即係連接住咗個義肢啦。可以控制義肢咧，令到佢咁就因為傳統以前咧冇 Liner 發明之前咧，咁就我哋通常咧都有幾種懸掛嘅誒嘅系統嘅。咁好似圖裏邊比較蒙啲啊，唔好意思啊。咁就你睇到圖裏邊有三個義肢啦。咁其中一個懸掛系統就係小腿嘅，就係好似一個護膝咁樣啦，將個套喺嗰個義肢嘅外邊，同埋另一端咧就連接住大腿咁樣啦。咁將佢哋連接住咧，就可以即係使用個義肢啦。而中間幅圖咧就係大腿截肢者咧就係點樣好似一個腰帶咁樣啊，一邊咧就係連接住嗰個接受康啦，而另一端咧就係掛喺個盤骨上邊嚟將個義肢咧就連接住落個殘肢嗰度啦。咁而右邊嗰個咧就係話一個係真空嘅方法，就係將殘肢嘅肉咧引落嗰個腔嗰度，將啲空氣逼出嚟。咁就咧加埋一個排氣嘅氣閥啦，咁就將嗰個腔裏變成一個負壓嘅系統咧，就將嗰個殘肢就連接住嗰個接受腔，就可以即係使用個義肢啦。咁點解拉拿會出現咧？就因為我頭先講嗰幾樣系統咧都有啲佢哋嘅唔好處嘅，咁我就可能會詳細啲解釋啦。咁而拉拿個功能咧就係、除咗有呢個懸掛呢個作用啦，另外咧就話佢因為佢個材料比較軟熟啲嘅，比較軟熟啲嘅，咁就可以譬如截肢者每日行路啊，會個皮膚可能會摩擦到嗰個接受腔或者啲邊啊，咁 Nina 就起到一個保護作用，減少個摩擦力，同埋分佈嗰個殘肢嘅壓力咧會分佈得比較好啲啦。而最尾最比較緊要一樣咧就話着咗 Nina 之後咧會改變到個殘肢嘅形狀啊，咁咧。好多時咧着咗個 Nana 之後咧，殘肢個長度係會長咗嘅，同埋個形狀咧會比較修長啲。咁其實好處係咩咧？個好處就係話咧，你可以想象到當個殘肢長咗之後咧，控制起義肢上嚟會比較容易啲。同埋咧，我哋表型師啦，當個客着咗個Nana 之後，即係着咗義肢套之後咧，佢哋形狀靚啲咧，咁我哋做起嗰個腔上嚟咧都會容易啲，同埋做得會比較理想啲。咁Nana 咧，其實由1971年已經發明咗啦，咁50幾年嘅，咁嚟到而家咧都有好幾款嘅變化出咗嚟啦。咁就左邊嗰個黑色嗰個就係純粹一個護套，咁即係呢個直膠套啦，或者係凝膠套啦。咁外邊就有啲織物啦。咁而中間嗰個就有鎖具嘅，即係有個鎖嘅。咁下邊呢個 nylon 下邊就好似有支針嘅，咁就係完成一個懸掛系統。之後我會再詳細解釋嘅。咁而右邊嗰個就係一個風圈嘅懸掛系統嘅 liner 啦。咁大致上係有呢三類啦，到而家嚟講。咁我講第一種啦，帶鎖具嘅 liner 啦，就係佢嘅特點咧，就係話當個客咧就將嗰個 liner roll 即係捲咗上個殘肢之後咧，佢下邊就好似有支針嘅物體。咁佢只需要做嘅就係將嗰支針咧就塞落個腔個底部嘅個窿嗰度。咁個腔下邊個窿嗰度咧，其實有一個鎖具嘅。咁咧其實就係嗰支針一壓落去個窿嗰度，入咗去之後咧，就形成一個懸吊系統，已經咬住咗，就唔會再可以拉翻出嚟嘅。咁再將啲力施壓落去咧，即係將呢個殘肢壓多少少，壓多少少咧，咁個 liner 咧就越嚟越入。
咁就直至到個 nylon 個底咧貼到個腔個底嗰度，咁咧就代表着好咗啦。咁呢個系統咧就個懸掛系統就好 promising 嘅，即係好好嘅。咁佢只需要點樣除嘅咧？就係話係喺個腔外邊有個掣，一撳住佢拉翻出嚟咧，就可以將隻腳除咗出嚟嘅。咁一陣我都會講每一種拉拿個系統嘅好處同唔好處嘅。咁我而家就輕輕介紹過呢一隻先。第二隻咧就係具有密封圈嘅 Liner 啦。咁就呢個係比較新啲嘅系統嚟嘅。咁就你見到啦，呢有三幅圖啦。左邊嗰個咧就係佢有個 Liner 之外係有個固定嘅密封圈，即係固定密封代表咧佢係唔可以上下移動嘅密封圈。咁就佢個密封圈嘅作用就係話當佢着住個 Liner 之後。將個殘肢塞落個腔嗰陣時，就會將啲空氣咧，腔裏邊嘅空氣就趕走出嚟啦。咁形成一個配上一個排氣蛙螺單方向排氣蛙螺，就形成個腔裏邊有個負壓咧，就形成，所以就個懸掛系統就成立咗啦。咁而呢個密封圈就係好似一個密封住，等啲空氣唔好走翻入去，或者唔俾佢再入翻去個腔嘅系統嚟嘅。咁最初頭就得一個密封圈啦，跟住到中間嗰幅圖咧就有五個密封圈喎。五個密封圈好處就係話喺譬如你有使用嗰時啊，有五個裏邊有兩個爛咗個密封圈，冇咗個原造成咗個懸掛能力，仲有三個可以幫到你，或者有一兩個都可以幫到你。咁而右邊嗰個最新嗰個即係比較新嘅設計咧，就話個密封圈同個 liner 係可以獨立購買同埋獨立調整。個好處就係話咧。譬如你嗰個殘肢啊，譬如朝頭早大咗啲有陣時，如果你個密封圈係固定咗個位咧，你可能塞唔到落個腔裏邊。咁可能有時你調整嗰個密封圈高少少、低少少，嚟令到你隻腳更加容易啲着落隻腔，即係着落隻義肢嗰度咯。咁另外一個好處就係話啊，譬如你個殘肢有啲位係好敏感嘅啊，你喺嗰個位有個密封圈咧，你可能你覺得唔舒服。如果你買呢個系統嗰時咧，你可以將個密封圈擺高少少啊，擺低少少嚟避開你啲敏感位咧，咁你就可能會一個好處會多少少啦。同埋咧有啲人就會咁講啦，你淨係爛咗密封圈就可以就買翻密封圈，就唔需要話成隻新嘅拉泥買，咁就可能會平啲啦咁樣咯。咁到最近啦，就有啲係 hybrid 啊，即係兩種都加埋一齊啦，又有帶鎖有密封圈。因為咧帶鎖嗰隻，我頭先講鎖具嗰隻咧，其實佢個懸掛系統係好 promising、好襟、好 reliable 嘅，好 OK 嘅。而有密封圈嘅 liner 咧，佢個抗旋轉能力，因為密封圈係絕絕地嘅。咁如果密封圈係貼緊個接受腔嘅內側嗰陣時咧，會形成一個好好嘅抗旋轉能力。因為有時我哋着義肢咧，會行行下就轉咗隻腳。咁而呢一個密封圈嗰個 liner 除咗有個懸掛系統咧，對於個抗旋轉能力都比較好，所以咧就有呢個設計啦，兩個一齊。咁呢一種咧，而呢一種呢種軟套嘅拉拿咧，比較簡單嘅，係純粹一個軟嘅套啦。跟住就好似我咁樣講咧，就係着咗個軟套之後啦，跟住就將個殘肢連埋軟套就塞落個腔嗰度，跟住將外邊咧再 roll 一個好似護膝嘅物體，形成一個唔俾空氣入嘅系統，再配翻一個即係排氣嘅蛙佬喺個腔嗰度咧，就可以即係懸吊住嗰隻義肢啊。呢個通常係用喺小腿義肢嗰度嘅。咁頭先我哋就講咗係大概有邊幾個系統可以分類啦，但係另外就我哋可以用材料嚟分類嘅 liner。咁而家市場普遍上咧都有分 gel liner 啦、凝膠 liner 啦、silicone liner 啦，同埋 hybrid 兩種加埋一齊嘅。咁 gel liner 嘅特性咧係比較有彈性啲嘅，即係彈性嘅意思即係你想象係跳彈床啦嚇，即係你撳咗落去，佢快啲彈上嚟，會軟熟啲嘅。咁直膠咧，silicone 呢個性係比較韌啲，同埋捱身少少嘅，硬少少嘅，硬少少，硬少少嘅。咁所以有啲叫 hybrid 嘅 liner，即係兩種加埋就係佢有啲 gel liner 係內層貼住皮膚，你會感覺到軟熟啲啊，舒服啲。但係外層咧就用直膠嘅，就等個 liner 咧就挺啲，咁就韌啲，保持個形狀就靚啲咁樣咯。咁啦，咁
咁拉拿係咪真係無敵嘅咧？咁係咪一定係最好嘅咧？咁唔係㗎，咁其實係好多人用拉拿咧都會遇到唔同問題嘅。咁我而家就略略講下每一個系統嘅好處同唔好處，咁係可能有啲咩比較解決嘅辦法可以幫到手啦。咁帶鎖具嗰個即係 Locking Niner 帶鎖具嗰種 Niner，其實個好處係咩咧？係我咁講過啦，佢哋個懸掛係好好啦，只要你嗰個針落到嗰個鎖具嗰度，就會咬到好實，就唔會甩出嚟啦。襟啦，同埋locking liner，即係呢個帶鎖具啦，相對比較平啲啦。同埋有個好處就係話佢個殘肢大細變化大嘅情況咧，呢種帶鎖具 liner 咧比較合適啲，因為咧只要譬如我當想象個客朝頭早隻腳大隻咗啲，好難一下到位就着啱位咧。你帶鎖具呢度有支，因為有支針咧，你只要插到落去嗰個康腳底下嗰個鎖具嗰個位度咧，你咬到一兩下咧。其實已經完成咗個懸掛系統啦。咁你可能再花多少少時間，慢慢噏，慢慢噏，執落去，執落去，執落去，等嗰個殘肢開始收翻水咧，咁就會即係咁就會着得到嗰個義肢咯。咁另外一方面，譬如個殘肢縮咗水會點啊？咁其實你見到圖裏邊左邊嗰邊咧，就係可以着啲一個拉拿，着咗拉拿之後，再喺外邊着啲襪咯。咁呢啲襪個下邊係有窿啊，俾嗰支針走出嚟嘅。咁你咪可以調整個大細咯。咁但係佢個唔好處咧就都有嘅，因為咧帶鎖具個拉 i 有一部分小部分嘅客人會覺得嗰、個力咧會集中喺嗰個殘肢嘅底部，因為佢嗰個拉 i 嘅底咧係有支針同埋有個硬身少少嘅膠嘅。咁就當你揮動個二尖時咧，佢有時有啲客會覺得好似有啲力由支針度拉我個殘肢，拉我啲殘肢啲皮膚拉出去咁，個感覺可能會有時會覺得唔舒服。咁同埋咧就係另外咧就話有啲截肢者會覺得好難將嗰支針塞得啱落個腔下邊嗰個窿嗰度。如果塞唔到落窿，就形成唔到懸掛系統，即係着唔到隻腳啦。咁就係啊，即係有時有啲人係會難處理到，難揾到嗰個窿塞落去嘅。咁就所以咧就有時我哋就會諗到用另一個系統啦，就係右邊個圖右邊嘅系統啦，就係你睇到咧就係喺下邊個 nylon 下邊就唔係用支針啊，係用一條帶咧連接咗一條帶，嗰條帶咧就有個穿透過腔嘅底部出嚟，跟住反拉翻上嚟扣翻住嘅，喺腔外邊扣翻住。咁個好處就係話咧，因為嗰條帶比較闊啊，咁一般人咧都會好容易將條帶咧捐出去，即係唔使話再擔心話一支針插唔到入個孔嗰度，一條帶拉出去之後，再反扣翻之後咧，就比較容易着之餘咧，因為條帶外邊咧，佢個抗旋能力就會比較好啲，抗旋轉嘅能力會比較好啲。咁因為帶鎖具嘅拉拿咧，佢哋因為冇話特別有一個可以抗旋轉嘅能力，即係嗰個腔同埋個殘肢會轉啊，自己會轉呢個能力，佢冇乜有特別設計可以克服到呢樣嘢嘅。所以咧，如果用右邊嘅系統咧，就連呢個旋轉呢個問題咧都可以解決到。咁第二個系統啦，就係頭先講嗰啲密封圈嘅拉拿系統啦。咁佢嘅好處咧，其實即係相對嘅啫，相對翻頭先鎖具啦。因為佢個底咧，密封圈嘅拉拿嘅底係比較軟嘅，冇一個硬膠嘅，所以有啲客會覺得係好軟熟啲咁啊，舒服啲。咁另外咧就話因為佢個懸吊系統咧係一個密封圈嚟嘅，個範圍比較大啲，就唔似好似頭先嗰個鎖具就集中喺個底嗰度。所以有啲人又會覺得係個懸掛系統咧就冇鎖具嗰隻咁辛苦，但係即係呢係唔係絕對係一部分嚟嘅啫。咁就同埋因為頭先講個密封圈係有啲膠啦，咁佢對啜住咗個腔嘅內質咧，所以佢對嗰個腔嗰個抗旋轉嘅能力咧就會好啲。即係簡單嚟講，譬如下一隻腳轉咗嗰個機會就會少咗啲咯。咁都係有壞處嘅，當然啦，就係佢比較貴啲嘅呢個密封圈嘅 liner 啦，同埋佢係比較重身少少嘅個 liner。咁同埋佢爛咗密封圈，有時爛咗密封圈咧，你就冇得再用譬如頭先講嗰啲係固定嘅密封圈嗰啲，譬如你爛咗密封圈咧，你就要重新買過啦，咁就相對費用係會貴咯嚇。
同埋咧佢呢個密封圈嘅拉拿有個唔係相對於鎖具嘅拉拿咧，佢如果嗰個殘肢大細變化得好大咧，密封圈嘅拉拿咧就應對得比較差少少。你想象咧，因為如果好似咁講啦，譬如佢一朝早嘅截肢者個殘肢大嘅，你着咗嗰個密封圈嘅拉拿之後，你要塞落去個腔裏邊咧係困難嘅，因為你好難會即係可能要着得比較耐啲時間，先至慢慢可以塞到落去，而塞到落去都未必咁啱嗰個位。如果唔啱，可能又要除翻出嚟，又要再着過。咁呢個就係，但係如果你話戴鎖具嗰啲，你只要咬到一兩下咧，慢慢咧就可以呃落去咧，咁將成支針呃到晒落底，貼到底咧，咁就冇問題。所以呢個所以每個系統都可能有個好處同壞處咯，係咪？咁關於旋轉嘅問題咧，好多時有啲客話，雖然個拉 i 係軟熟舒服，但係咧行下會轉喎，咁轉咁啊個腔會轉喎。咁而家有啲新嘅設計，有啲拉 i 咧，其實外邊咧佢都個織物上面外邊都有啲直膠嘅 strap，即係一條條啦。咁其實係目的係絕啲防轉，同埋佢哋底部咧嗰啲膠咧，即係紅色，你見到呢個紅色底部嗰膠都係好絕嘅，就防止嗰個殘肢，即係着住拉拿嘅殘肢喺個腔裏邊轉。咁另外就係好大問題就係好熱嘅喎拉拿，因為咧以前嘅拉拿咧係唔透汗噶，咁可能有啲客直頭誇張到係成兜水喺個底嗰度，成兜水喺個底行咗一陣。咁而家有啲 liner 咧，其實係可以有啲孔，你見到左邊同埋中間嗰隻 liner 咧係有啲孔，有啲小孔喺個 liner 上邊嘅，啲汗直接咧可以由嗰啲孔嗰度裏邊透出嚟嘅，咁咧就可以減低個熱同埋減低個濕氣啦。咁但係咧個唔好處咧就話，因為嗰啲孔好細噶，你清潔上邊你好難每一個孔都可以清潔到，即係比較難正難清潔到係啦。咁就右邊嗰個咧，而右邊嗰個liner 咧，佢直頭係有個佢係冇啲細孔喺個織面上邊嘅，但係咧佢就有個好大比較大啲嘅窿咧，就喺個底嗰度。咁其實就係話，當你出汗嗰陣時，嗰啲汗咧就會由個下邊底下個孔咧就經過嗰個帶鎖嗰啲針就引咗出去外邊，咁嗰啲水咧就可以帶走咗咯。咁就唔使話行多一排就要倒水出嚟咁樣咯，誇張到。咁氣味啦，咁我通常同清潔，通常我哋都建議啲截肢者咧係每日都用番梘水抹下裏邊啦，外邊就因為如果你濕嚟抹外邊咧，咁外邊啲織物可能濕住咧，你可能第二朝未必夠時間乾身啦。咁其實就唔係最理想啦，因為咁嘅情況，因為有時會有啲味嘅，因為你唔冇因為啲味係由啲細菌滋生而產生嘅。咁你用番梘水抹或者洗咧，都未必可以將啲細菌真係完全咁樣洗走佢。同埋佢，因為你每日都用拉拿噶嘛，你每日都會積累呢啲嘢噶嘛，所以咧唔係一個最好嘅辦法嚟解決個味道嘅問題咯。咁所以而家咧最近咧都有個產品喺市場上出咗，就係好簡單嘅，將個拉拿擺喺呢個儀器嗰度，咁就開10分鐘，咁裏邊係有啲製臭氧嘅東西喺度嘅，咁就佢聲稱就話你每日只係可能你用番梘水抹完個拉拿之後擺落去用10分鐘，咁佢就將個拉拿裏邊99.幾% 嘅菌都會殺咗佢嘅，同埋可以將個味道除咗佢嘅。好，咁就呢度係比較複雜啲嘅，但我嘗試用簡單啲嘅方法嚟講下啦。咁就咩情況我哋矯形師會選擇邊一類型嘅拉拿俾啲截肢者咧？咁呢個就係好比較籠統啲嘅分類法啦。咁就首先係長殘肢嘅，好長嘅殘肢，因為咧，長殘肢咧，如果我哋用帶鎖具嗰啲liner 咧，因為帶鎖具個 liner 咧係本身需要啲空間，需要個長度，因為佢除咗 liner 之外，亦都需要一個鎖具，個鎖具係會壓咗啲位嘅。
所以好長嘅殘肢，我哋通常都唔會用帶鎖噶啦，我哋就會可能建議用翻呢個密封圈啦，或者係比較新穎啲嘅可移動密封圈嘅拉拿啦，係。咁調翻轉啦，譬如短殘肢嘅，佢有好多空間，我可以擺個鎖具嘅，我就中意咧就係用翻帶鎖具，因為係比較個懸掛系統比較好啲啦，同埋佢係平少少嘅帶鎖具嘅拉拿通常，同埋唔需要太多維修嘅問題啦。咁第三個就係、如果係短殘肢，而個殘肢個大細變化成日都有咧。咁就嗱，短殘肢我就可以擺鎖具咧，所以我就諗啊，係啦，可以鎖具啦。咁如果大殘肢嘅大小變化咧，好緊要咧，咁帶鎖具都好啱啊，因為你好似我頭先講咧，帶鎖具嗰種拉拿咧可以加密，或者即係如果佢變細咗可以加密啦。如果佢大嗰陣時咧，都好大機會可以首先就食到一兩下先，即係入咗一兩下先，形成咗個懸吊系統先，跟住先慢慢執落去，慢慢執，慢慢執，執到啱位咧，咁都會比較容易着到咯。咁就而喺呢個情況，我覺得可移動密封圈都可以考慮，就因為當個譬如個殘肢係脹咗啦，你可以調整嗰個而可移動密封圈高翻少少位咧，咁就都可能可以容易啲着到入去咯。咁第四個就係話長殘肢，而個殘肢變化咧就好比較大嘅，咁我就傾向咧就揀可移動密封圈啦，因為長殘肢就唔適宜用帶鎖嘅拉拿嘅。咁就可移動密封圈亦都係好似我頭先講啦，可以透過移動個密封圈啦，希望可以即係容易啲着到入去啦。當個殘肢變大嗰陣時啊，咁就而D 都可以考慮嘅，D 即係用純粹一個軟套啊。不過呢個只係限於小腿嗰度，大腿就用唔到軟套呢個懸掛系統啦，係啦。咁就至於新截肢者咧新截肢者咧，我就絕對建議係用帶鎖嘅，因為咧帶鎖嗰個着嗰個佢懸掛能力好強啦，而帶鎖嘅拉 a 亦都對嗰個殘肢大小變化個適應係上比較會好啦，即係調整上會比較好啦。咁就譬如個新截肢者去縮咗水之後，個截肢嗰個位個殘肢縮咗水，亦都可以加密，加好多密，即係加比較多密都可以用住先咁樣啦嚇。所以咧新截肢者我都傾向係用帶鎖嘅拉 a 至於小腿咧。小腿運動用嘅義肢咧，就而家普遍都係淨係一個軟套，再加一個好似護膝嘅物體。個好處就係因為呢個系統會比較輕啲啊，同埋咧會比較平啲，因為咧嗰啲損耗品咧相對，因為你如果你跑步用咧，好多時都會損耗個軟套，同埋損耗嗰個好似類似護膝嘅懸掛嗰個套咁樣嘅。咁換呢啲嘢係唔複雜，亦都係咧相對比較便宜啲咁樣。係咯。咁選購嘅次序啦，其實首先睇下價格啦。我頭先講嗰大帶鎖具嘅 Nylon 就會比較平啲啦。咁就密封圈嗰啲會比較貴啲啦。咁就第二就係材質啦，你想軟熟啲、有彈性啲，可能係選擇 gel 啦，即係凝膠嘅拉拿啦。如果你想韌啲、平啲，就可能偏向選直膠嘅系統啦，係咯。咁就第三之後就係揀呢個懸吊系統啦。你即係根據翻你自己本身客觀嘅情況、殘肢客觀情況，同埋你嗰個想要求啲咩就揀係。鎖具嘅懸吊啊，或者係用封圈嘅懸吊啊，咁或者係另外嗰、個軟套嗰個個方法啦，係咯。咁注意嘅事項就係重量啊，因為好多用家咧，忽略咗一樣嘢啊。Nylon 唔輕嘅，即係呢個二支套，所以我自己傾向咧就係、如果可以揀輕啲會好啲，因為你哋會你着用家嘅感覺會冇咁重，同埋冇咁箍，冇咁辛苦啊。另外就係厚度啦，厚度其實唔係話越厚越好啊。如果我自己建議，即係嗰啲 nylon 就係盡量係喺邊嘅位，即係自己喺個最上個邊嘅位，盡量係最多都係兩三毫米已經夠嘅，係。
咁因為你口越厚就越重，越重同埋厚度咧會影響到，譬如小腿二肢嚟講啦，喺用小腿二肢用家拉拿用家嚟講咧，當你屈嘅嗰陣時，如果厚得滯咧，你屈腳起上嚟咧就冇咁靈活嘅，係啊，冇咁靈活，冇咁舒服嘅。咁就呢啲就係大家注意嘅地方啦。好，咁就落嚟咧就係問題時間啦，同埋我一講就話下個月啦，8號啦，我哋都有另一個 topic 就係膝關節嘅介紹，係膝關節嘅介紹，係啦。咁就我睇下大家有冇咩問題啦。Ask me 應該而家有3位朋友聽緊嘅，係有問題啊，Ivy，多謝你。睇下要 早 unmute，上，係你好你好你好，挨到我係係志恒啊。係你好你好，我想問咧，如果我個小腿咧係超短嘅，你而家望唔望到我啊？我見到你啊，我見到你，你見唔見到我啊？睇下先，睇下先。我梗係見到你啦。我睇係翻嗰個位置啊，係啦係啦。誒，我短到咁樣嘅個小腿，係咁係係咪都係鎖鎖具扣好啲啊？但係我係嗰個義肢矯形師咧就暫時佢就話第一隻腳幫我做嗰個蜜蜂套啊，即係有幾條坑固定係我就唔用偏住先嘅，就一係節過落隻阿公嗰隻木腳先咯。，OK，你試下先啦，你試下先，你覺得因為咁你覺得係咪都咁短啊，試聽咗佢意見做？唔係因為嗱，如果佢覺得蜜蜂，呢個小呢？定係因為都係真係比較短？好有挑戰性啊！你呢個太短啊短啊短啊，幾短啊？係啊，即係佢我都驚着咗甩啦，同埋都係係即係開頭大家都話流膝頭哥好一定係比較理想啲嘅，咁所以醫生都咁樣咯，而家就係啦。我自己覺得咁喺我誒係，我覺得我如果俾我揀鎖具嘅，我揀鎖具。明白明白，我因為我下個禮拜三就會見到佢，我喺麥理浩幫襯阿趙 Sir，唔知你當年認唔認識佢啦？我照咁常可以啊，可係啊，以啊，麥理浩噶佢喺我都專登跨區去揾佢睇下佢到時幫唔幫到手咯。好啊，好啊，好啊，好啊。或者我哋都將呢段，我哋都有，我哋呢個 presentation 都會錄低嘅。咁啊，到時你可以 share 俾佢睇下啦，係咯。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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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不過啊好啊。佢最清楚你嘅情況嘅，咁我即係我嘅講法就係比較即係大路啲嘅講法，可能每一個人都唔同嘅，係啦。咁但係通常短咧，我就通常就係行鎖噶啦，唔針噶啦。係係啊，有冇機會裝唔着唔到腳啊？短成咁樣，我唔知啊，我都唔知，好難講嘅，好難講。唉，裝唔到先至再揾醫生搞得到咯，到時先算跟住佢咯。先咯，係咯，係咯，係，冇明白問題嘅。明白明白，唔該晒，好好，早上。冇咁講，冇咁講，冇咁講。係啊，誒，睇下先，Ivin 係咪講緊嘢咧？我聽唔 Ivy 到啊。你 mute 咗聲，佢自己 mute 咗聲。哦哦哦 Ivy 問嗰個問題咧，佢係話佢而家隻腳咧就不停抽筋，咁佢就哦，係用緊咧 gel liner 嘅，咁咧就係，想睇下有我啊，啲咩。聽啦，見到，嘅，見唔聽到啊？聽唔聽到啊？見到，聽到，聽到，聽到，阿生，聽到，聽到，聽到。你好，你好，你好，阿生，係聽到。你聽唔而家我聽到我啊？聽唔到你講嘢喎，你聽唔到我講嘢啊？點解我聽唔冇啊，到杜生講嘢嘅？阿 Key，你聽唔聽到我杜生講嘢？聽唔到啊！我聽到，我聽到你講嘢啊。聽到聽到啊？，OK 啊，聽唔聽到啊聽到啦，聽？OK，OK，到啦。係係，你講係杜，Ivin 你好，生，多謝你啊！係你咁遠都係關心我哋，係啦，你好早啊嗰度哦。
唔係噶，都11點幾啦。老生啊，我而係家搭緊巴士啊，我而係，家咧，我今日唔知做咩成日抽筋啊啲腳，嗯嗰啲殘肢嗯，嗰度成日抽筋咧，咩事咧？嗬？以前有冇發生噶？有，都有。都係有發生啊，不過好似今日啊，好多啊，抽得好緊啊，你用緊抽得好咩？你用緊咩系統啊？即係你有冇用 Liner 啊？即係有冇用？我用拉啦，係嗰個最普通嗰種遮嗰種啊，係咪帶鎖噶？冇帶鎖噶，普通嘅冇帶鎖，嗰種咧。即係我以前咧成即係有個日幫你買拉啦，係咪好似有個你咧護膝？係咪有個護膝咁物體咁樣噶？冇木質，冇冇用，最冇護膝。簡單。我而家未搬咗去英國，我唔知去邊度買拉啦哦，你搬咗英國啊？啊！我而哦，家搵唔我到你買拉啦，咁我點係啊，或算啊？或者你之後你 WhatsApp 我，睇下有冇方法可以幫到你啦。同埋我都可以了解下你而家用緊咩系統啊？因為你話有用 Liner，但係咧就唔係帶鎖嘅，唔係帶鎖嘅 唔帶 Liner，鎖噶，我係最普通嗰種咧，即係一個最普通好軟嘅。似着襪咁樣着哦，啊，着物，嗰啲，啊嗰啲未必係 Liner 嚟，嗰啲可能啫喱襪啦，嗰啲可能係啫喱襪，啫喱哦，襪係啦。遮你襪呀呀係呀呀，嗰個遮你襪，嗰隻遮物就係冇懸掛系統嘅，即係冇個懸掛功能，只係保護個皮膚嘅啫，主要係保護皮膚嘅啫，係嘛？哦咁樣。我而係家咧想請教你啦，我成日抽筋，我唔知咩事啊。你隻腳有冇個膝關節會唔會覺得越嚟越攣啊？有冇覺得越嚟越攣啊？即係伸唔直啊？有冇？冇啊，係冇。係抽筋嘅啫。今日唔知今日啊，係今日啊，知係咪因為打風嗯，咧吓？都都好難話有某一即係得即係好難講話係唯一一個原因令到你抽筋嘅，都要慢慢了解下先知嘅。咁樣啊，係啊。係啦，我想問一問你，因為你好有經驗啊嘛，你知道啊，嗯會唔會係因為緊骨頭咧，或者係乜嘢咧？因為我嗯，發現咧，如果熱嗰陣時有啲脹咗啊，我跟腳啊，係係會㗎，係啊，好係啊，多即係咩？姐姐都話熱就會脹啊隻腳，兩縮熱脹啊，係啊。我讀係啦，熱啊，可能太熱啊，脹起啊，嗯。會唔會啊？因為我而脹大。家係街市啊，係街啊，太熱太嘈啦，嗯。我都聽唔到你講嘢。哦，咁或者我之後再同你 WhatsApp 睇下傾下啦，係啦，我同你 好啊，好 WhatsApp 啊，啦。好啊，好啊，好啊，好，thank 謝晒你 you，thank 啊，多 you，thank 謝晒，you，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多謝晒陳生，Sir，係早上，多謝早係生，係，好好好好，係我關咗我嘅視頻先啊。好好係 Tony 係咪 係 Tony？啊，早上你好，係你係啊，好你好。係啊，好耐冇見啦，你係好你好，好耐冇見。我唔知你記唔記得我啦，我早生，認得你把聲。我有上堂啦，記得把聲啊，我有遞出先啊，多謝晒你，好。有個問題，因多謝為我晒你。其實我依家用緊啲咁嘅針，用呢啲咁嘅針，哎呀，sorry，呢啲咁嘅針嘅套咧，成日都係轉，因為我殘肢好短，係啦。我唔知你有冇印係象啊，啊係啊，轉好難，轉好難知得，有冇轉。咩其他嘅方法可以？有啲咩可以解決到？譬如頭先你介紹會唔會有啲嗱？除咗係啊係。針之外，嗰隻會唔會有幫助多啲咧？嗱，其實我頭先講嗰樣嘢咧，係個拉拿本身嘅特性係會容易啲做，即係會產生嗰樣嘢。但係你話你喺你嘅情況係咪你嘅轉係因為用拉拿而令，即係用咗呢種拉拿而令到你轉咧？未必嘅，因為轉係個表現，但係可能可能係幾種原因令到你轉，可能你隻腳縮咗水，所以就容易啲轉，或者個腔個我變化好大，形狀係啦，個腔可我個產能嘅變化好係。大。係啊係啊，你嗰啲縮水咪容易轉咯。咁你如果你話當你如果真係縮個水嚟轉嘅，你加啲物喺外邊咯，咁咪可以減少轉嗰個問題咯。咁如果唔係個縮水問題，係本身真係我都好啱啊，但係佢真係轉來轉去，會唔會係嗰個 alignment，即係嗰隻腳啊？你行路嗰時隻腳板
會唔會每一步咧都有動力令到你想即係推到你個腔會轉咧？咁亦都係有機會嘅。簡單嚟講，你換咗一隻鞋都，你換咗一隻鞋，即係唔同鞋都會令到你旋轉個情況都會有改變嘅。譬如你硬爭啲嘅鞋咧，可能令你旋轉嘅情況會更加嚴重啲嘅。咁你講軟熟啲嘅鞋，可能行耐啲都冇咁容易轉喎。嗰啲所以要睇翻，真係要知道咩明白。情況。而頭先我講嗰啲就係佢哋個拉拿本身嗰個特性係會容易轉啲啊，定係冇咁容易轉啲？我就咁樣分析咯。但係你喺你每一個客上邊轉係咪就係因為真係因為拉拿咧？未必嘅，可能係其他原因咯，係咯。明白。另外咧，嗰陣時我記得我係2000年咧喺截肢會嗰陣咧，你嗰陣時幫係我幫我買呢個擦呢隻膝頭哥嘅呢個截肢係嘅係係膠位嘅，都差唔多都成5年啦。係係但係咧，依家發生問題咧，我去